Hello，又係我 Uncle Ray 啊！今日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個頻道，請 subscribe、like 或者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！今次我同大家示範嘅係白蘆筍配荷蘭醬。荷蘭醬嘅做法，今次我唔用傳統嘅方法，我用微波爐去做，速度係好快，但係味道就爭咁啲啦。如果時間充裕嘅話，我都係會揀翻傳統嘅荷蘭醬做法。白蘆筍荷蘭汁係一個暖嘅前盤。我第一次食呢道菜係10幾年前喺歐洲公幹嘅時候食，嗰陣時係春天，因為白蘆筍係時令食物，只係春天先有，10幾蚊歐羅先得嗰幾條，所以食嘅時候覺得好矜貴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講點用微波爐整荷蘭醬啦。我哋先睇一睇有咩材料先啦。呢個係1至2人份，所以用嘅料都唔係太多。用料包括雞蛋黃1隻、牛油60個 gram、白酒醋1湯匙、檸檬汁半湯匙、紅葱頭半粒切碎、鹽同胡椒粉就一定㗎啦，仲有少少紅甜椒粉我嚟做裝飾嘅。做法好簡單，只要將切碎咗嘅紅葱頭蓉擺落個碗裏邊，然之後用啲溶溶地嘅牛油擺埋落去，然後將雞蛋黃、白酒醋、檸檬汁擺埋落隻碗度，攪一攪佢，就擺入微波爐叮20秒啦。叮完20秒，拎出嚟又要攪一攪佢，攪完睇下佢結未，未結又擺翻入去，又叮多20秒。因為今次嘅份量比較少，所以我叮第2次20秒嘅時候，我就覺得結結地。咁第3次呢，我只係擺落去叮10秒啫。因為每個人嘅微波爐嘅溫度都有啲唔同，所以叮第3次嘅時候可以用10秒、10秒咁樣叮上去。當你覺得結嘅時候，就好收手，唔好再叮落去啦。如果唔係會燶晒噶啦。就咁就搞掂噶啦，係咪好簡單、好快脆、好容易呢？呢個方法最啱就係有啲懶，但係對食物有啲要求嘅人。如果你想微波爐版嘅荷蘭汁都好食嘅話，我建議你先做濃縮香草醋代替白酒醋。詳情請睇翻我嘅傳統荷蘭醬做法啦。如果時間唔趕，我都會用翻傳統嘅方法去做醬，一路搞一路喺度發夢都幾好噶。啲醬出咗微波爐之後呢，我哋就要開始調味啦，加少少鹽同胡椒粉就得噶啦。如果太結嘅話，就加2滴水，然之後就攪下佢啦。荷蘭醬最夾係咩呢？喺我心目中最夾嘅就係海鮮同埋菜，但係有陣時我會愛嚟點牛扒嘅，食落去都唔差噶。其實點牛扒嗰隻唔係叫荷蘭汁，叫 Béarnaise sauce。咁 Béarnaise sauce 係咩呢？其實即係荷蘭醬嘅進化版啦。咪好似海賊王漫畫裏邊盧飛由2檔去到3檔咁咯。最後如果要檢查下啲汁夠唔夠濃嘅話，就揾隻羹點一點啲汁，然之後揾隻手指畫一畫落隻羹背度，睇下佢仲黏唔黏住隻羹就得啦。終於嚟到點樣煮白蘆筍啦。白蘆筍嘅煮法好簡單，就係用鹽水霎嘅咋。但係我嘅鹽量會比較多，2 litre嘅水我係用3羹鹽嘅。其實你知唔知白蘆筍同普通蘆筍有咩唔同呢？人就話由青頭變白頭啫，講錯咗添，應該係話由青澀變到白髮老成啊。蘆筍同人就調翻轉啦，蘆筍後生嘅時候係白色嘅，佢成熟咗先至變做綠色噶。所以啲農民為咗佢哋保持青春，就揾啲布冚住佢哋，等佢哋曬少啲太陽咁啦。所以如果我哋要又白又靚，我哋都要曬少啲太陽咯。如果要想整蘆筍好食，好簡單嘅咋，我哋一定要批皮。大約由蘆筍尖3 cm 下邊開始啲皮我哋就唔要噶啦，要全部批晒。然之後個根呢，我哋就要切咗佢。啲蘆筍皮同蘆筍根就唔好抌啦，擺埋落煲水度一齊煲，等佢多啲味啊。如果你一次過整好多蘆筍嘅話，呢啲蘆筍皮水可以愛嚟做蘆筍湯底噶。我自己習慣呢，就將蘆筍綁埋一齊，因為可以同出同入啊嘛。即係一次過擺落熱水煮熟嘅時候，一次過拎翻晒出嚟。好，水滾嘅時候放入去3分鐘就搞掂。係咪快過煮公仔麵呢？想知佢熟唔熟？好簡單咋，揾把刀吉下佢，如果吉得入就得噶啦。一上水就要即刻擺佢落凍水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會繼續自己煮腍咗噶，咁就冇咁好食啦。表演個魔術你睇啊！一上水就變綠色噶啦。其實係我漏咗影凍水嗰個 shot， 用啲綠色嘅蘆筍頂住檔先啦。如果怕凍，想整翻熱啲蘆筍，好簡單嘅咋，揾啲橄欖油或者牛油喺個鑊度整翻熱啲蘆筍就得啦。記得嗰啲蘆筍要擺喺張紙度印一印，如果唔係就好似我咁有啲水漬噶啦。最後好隨意咁將啲荷蘭醬加翻落隻碟度，咁就靚晒啦。如果想再靚仔啲，好簡單嘅咋，滲啲紅甜椒粉落去，咁就搞掂啦。想再型啲，
將個碟拎到去客人面前，然之後好似土耳其廚師用 Salt Bae 嘅落鹽方法咁落去，咁就搞掂啦。我怕你哋唔明土耳其廚師嘅手係點樣嘅，畫咗幅靚圖俾你哋，靚唔靚啊幅畫？呢個餸唔難整又好食，我嚟宴客就絕對一流啦。我係 Uncle Ray，希望你中意呢個 channel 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朋友啦。啲朋友成日同我講，我煮嘅餸太複雜啦，有冇啲入屋啲㗎？下一集我哋會煮牛肉檔。好啦，我講到冇氣啦，下次見啦，